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婷婷。咁我今段 video 就想同大家介紹最近我喺微星嘅新收穫啦。首先就買咗呢個嘅 Zimunya 嘅一個 file 啦。之後就係呢個 Prism Stone 嘅 file 嘅，咁都係微星買啦。咁價錢都係230嘅，係200蚊啦 ，sorry， 係啦。之後就係呢個，就係 D1 框嘅，D1 框後邊就係咁啦，前面就係咁嘅。咁呢，就同大家介紹下 D1 框嘅。首先就有條帶啦，咁就要拆咗佢先嘅。咁呢，打開入邊呢，首先就會有面嘅一層面膠，咁樣，跟住有呢度啦，有4層嘅，咁樣。咁呢粒呢，就係最近同人新 train 翻嚟嘅。奇軍嘅 SY 幻彩嘅，咁樣。之後就買咗3包嘅呢隻抽包，咁嗰張卡都一樣啦，就係咁嘅。首先就介紹下嗰啲 stone， 就係呢2粒 pop 嘅鞋、pop 嘅衫同埋 sexy 嘅鞋，呢度嘅褲同埋 Wakana 嘅頭，之後就係呢2粒，一粒 surprise 嘅鞋同埋小杏嘅衫，跟住呢，就買咗大約呢幾包嘅抽包啦，咁就會8格嘅，就唔拆嘅。之後就買咗一隻呢個，就係70蚊嘅一個微星嘅 Q 版嘅 figure， 咁樣嘅。咁我就慳時間關係就砌咗出嚟啦。咁就係 Totori 啦，咁就嘅。Totori 係啦，唔知有冇讀錯啦，就係我嘅2推，係啦，首推當然係 Ellie 啦，咁就係咁樣啦，好得意啦，即係覺得佢越嚟好似睇落越嚟越靚啦，唔知次次我抽親都對 Totori 好有緣嘅，係啦，抽唔到 Ellie 就抽到 Totori 係啦，咁就係個，咁佢仲有一個咁嘅扣俾咗啦，但係唔係好清楚有咩用啦，因為如果你插喺 ，sorry 我拉低少少。咁因為如果你插喺後邊呢個位，即係箍實佢唔係好靚啦，我覺得，即係咁樣係咯，我覺得好核突，咁所以就唔會整嘅。咁希望大家話知後邊其實有咩用啦。咁呢，今條 video 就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咁下條 video 呢，就應該係聖誕節就會同大家拍片嘅。就係啦，咁今條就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會注意啦，拜拜。